師傅，咩事啫？係個黐線仔，夾硬要我收佢做徒弟。佢點知你識武功噶？唉，頭先我喺省城救咗個盲佬，咁咪俾佢見到咯。我哋嘅麻煩都夠多噶啦，你仲走去惹埋晒啲咁嘅人？我都唔想噶嘛。嚟，攞去煮飯先啦。師母，仲有，你想做乜嘢啊？我識煮飯炒菜噶，收我做徒弟啦，師傅。穩章，乜你識煮飯，我就要收你做徒弟嘅啦咩？咁我咪要收晒大酒家啲後鑊做徒弟？我又點同啲後鑊咧？菜，嗰個肥仔，唔使理佢，佢自己會走嘅啦。唔該。肥仔，肥仔，師母早晨。做咩你尋晚唔食飯啊？師母，你就咁放喺門口，我點知係餵貓定餵狗噶？師傅唔吩咐，我點敢食喎？師傅早晨。我出去一陣。你隨便啦。嚟啊，月兒，飲杯茶。仲有，你咁樣忍讓，始終都唔係辦法噶。既然佢哋咁遠都追到你啦，就算我哋再走遠啲，佢哋一樣會揾到嘅啫。點解唔乾脆解決呢件事呢？如果可以解決嘅，我一早已經解決咗。天下間冇一件事唔可以解決嘅，除非我做唔到。得啦，我識做啊，麻煩晒，你哋隨便喺度住啦。我送你出去啊。再見。你唔知咁多噶啦，肥仔。唉，我就係唔知，至幫唔到佢。正所謂一日為師，千日為徒。師傅有事做徒弟嘅，點可以唔理先得噶？但係佢一日都未做過你師傅喎。不過我做咗佢2日徒弟噶啦。呢啲嘢好難講嘅，家家有本難念的經。唉，咁嗰本係可蘭經啊、聖經啊，抑或金剛經啊？我哋嘅事真係唔可以一句就講得晒嘅咧。唉，你可以分開10句8句咁講噶。喺我同仲有結婚嗰晚，
你做咩吹熄龍鳳燭啊？咁樣係唔吉利噶。咩叫做唔好咁啊？梁仲有所有嘅嘢都係我嘅。如果唔係我阿爹喺街邊執佢翻嚟，佢早就已經死咗啦。我有邊樣嘢比唔上梁仲有㗎？企喺度，你咁就想走啊？我留喺度都無謂啊！哼！你有冇諗過係邊個執你翻嚟嘅？係邊個將你由細養大？係邊個打盲我隻眼？哼！你竟然食碗面反碗底，你要走得，留低如兒啦！做唔到，咁就等我同你做啦。嚟，同我留低如兒。你哋做咩啊？仲唔想？你哋因住我個妹啊！有冇事啊？係啊！你當我個妹係公仔啊？哎呀！你咁串啊！連大舅都打！哎妹啊！佢打我啊！點解你唔還手啊？男嘅要先，女嘅要人，xuống！我咩嚟？醫師，你同我送走先，呢度有我哋兩兄弟頂住。呢啲咁嘅衣冠禽獸，證明佢一隻眼酸佢夠暈啊！逼着我啊，係眼都挖晒佢出嚟啊！挖咩人嘅眼？
你點解將我哋啲家事話俾外人知？師傅，你不如將啲功夫教晒俾我，等我同你報仇啊！報咩仇啊？你同師母結婚嗰晚，嗰個姓李嘅想強姦師母，咁仲咪有仇？我同任何人都冇仇。我廿幾歲仔都未見過人好似你咁好打，咁懦弱，你唔敢面對現實，你係三足嘅鴕鳥，你係竹頭烏龜，你估咁樣係息事寧人，一玉負重啊？報恩呢？你愚忠愚孝，你愚蠢啊！算你走得快，走遲啲，皮都煎咗你啦！師傅唔使驚，呢條友係嚟殺你嘅，而家邊個搞掂咗啊？你仲唔敢嚟見我？咁就唔敢噶啦。不過師傅你大人有大量，實會原諒我嘅。師母，我數3聲，你即刻離開呢度。哦，你唔原諒我，我呢世都唔走噶啦。1、仲有2、師傅飲咗杯茶先啦。 3。師母，唔好咁啦，仲有你行我哋。哎呀！師傅，好到啊，唔好當我冇料到啊！你再嚟，我還拖啦。還拖？你兩個可唔可以出去打啫？可以，師傅啊，不如我哋出去練過。哎呀，好啦，我險食一招啫。出去外邊打，師傅啊。阿嫂，出邊已經埋伏咗好多人，你都係同師兄走先啦。師兄，走啦，走。快啲走啦！梁仲友，我睇你今日走到係邊？陳爸，麻煩你同我照顧月兒。好，應該嘅。你係邊個？大佬我。話知你係鬼佬啊！頂唔順啦，一陣你就知死。哎呀！死啦！倒背嚟咋？大佬係咁好啦，唔好再斬落嚟啦。
我都唔想噶。師母，你唔使努力。李祖榮，唔該你叫佢哋停手啦，我決定留喺度。停手！仲有，我跟你走咗之後，你一路逃避，而家翻到嚟喺師父面前又唔敢提起呢件事，你太懦弱啦！你究竟到幾時至敢解決呢件事啊？係咪要我一生一世跟住你周圍咁走，四圍搵地方匿啊？我再唔能夠忍受同你喺埋一齊，我已經決定留喺度，你自己走啦。月兒，你叫我走？你有咁遠走咁遠，我唔希望再見到你。你唔使再望住我，呢度冇你留戀嘅地方。我估唔到你講啲咁嘅嘢，我亦估唔到你會咁懦弱。我走。俾佢走。仲有，我即刻催你，二波到，送萬小姐入房休息。係，請。